睇住佢嘅手頻啦，我哋一齊畫啦，一齊落啦，完全唔被信任我啊！即係我帶去邊就去邊度咁樣。咁而其實喺視障人士同埋即係個領航員之間有一個道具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個領航繩。咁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呢條咧係我哋跑步用嘅領航繩，係咁就係一人揸邊手咁樣跑。咁我同佢夾咧，我就盡量個手踭會貼佢手踭多啲嘅，幫佢搓手咁樣嘅。佢要向右邊轉彎嘅話，咁就會有個拉扯嘅感覺，咁我就知道要轉右咯。但係如果佢有少少鬆動，同埋佢會輕輕撞咗我手踭咧，我就知道要準備轉左咁樣咯。傷健嘅新港鐵人嘅組別咧係 standard 咗嘅賽程，就係750米游水、20公里單車同埋5公里跑步。游水咧又係會有另一條嘅領航繩啦，咁我就用橡筋繩嘅，綁腰或者綁腳嘅，咁但係其實個效果唔係咁好，咁所以我哋就翻去最初我哋夾手，咁我哋就綁喺手臂，我會睇住佢嘅手頻啦，我哋一齊畫啦，一齊落啦，咁樣嘅，完全唔被信任我啊！即係我帶去邊就去邊度咁樣。香港視障人士嚟講，佢真係首屈一指啊！